聽朋友講羅湖有間水會好出名，就係前面呢間新人城水會，人氣旺，好多師兄都會去，每日下午都有自助餐供應。今日過嚟睇一下，由頭影燈呢邊右轉，再右轉上樓梯就到。前台空間唔算大，裝修走簡約路線，上面仲裝咗星空頂，睇落都幾靚。前台行過去就係男賓室同太空艙，太空艙大概有20個左右，全部都係免費用嘅。雖然床位唔算大，不過過夜比大堂會安靜好多。過嚟男賓室睇下，男賓室提供剪頭髮服務，呢個項目真係幾少見。更衣櫃數量唔算特別多，大概有100個左右。男賓室仲有唔少消毒櫃，毛巾全部都有消毒處理，用落都比較放心。沖涼房大概5、6間，地下鋪咗防滑墊，唔怕跣親。牆上仲有手機櫃。行去大堂睇睇，大堂有唔少美容師值班，前面仲有部咖啡機，配套都算齊全，有10款咖啡選擇都幾多。房間區裝修都幾唔錯，燈光氣氛感十足。入房睇下環境點樣，房間裝修唔錯，整體幾乾淨，跟住就體驗下按摩項目。一開始先做腰背按摩，整體感覺好穩陣好放鬆。技師先由腰部開始，用手掌慢慢向下壓，再向兩邊推開，力度好溫柔，唔會覺得痛，好似將積埋嘅疲勞慢慢推平。跟住個節奏會一路推進，按壓一路延伸到背部中段，每一下都會停一停，俾肌肉有時間真正放鬆落嚟。按到脊椎兩邊嗰陣，會改用手指做深層油壓，慢慢加大力度，同時又有好明顯嘅鬆弛感，不自覺放慢呼吸感受。肩胛位處理得特別到位，香港地下之後，成個背脊都好舒服，個情急唔錯，動作好連貫自然。做完之後，腰背輕鬆咗好多，按摩完企起身都明顯感覺到伸展同舒服。新人城水會呢個場喺羅湖東門一帶都幾出名，環境裝修唔錯，配套都算齊，有睡眠艙、桌球台、咖啡機，每日下午5點半仲有自助餐，實菜一湯，質素都幾好。位置喺東門中興路1品東門雅園2樓，西部或者湖背地鐵站出嚟，行7、8分鐘就到，有興趣嘅師兄可以過嚟試試。